哇！啲狗食腐肉㗎嘛死羊啊！食緊隻牛，死牛。哇！哇，係咁超。啊，揸牛奶啊！我第一次見啊！你睇啲 BB 牛 BB 眼幾鬼大啊！嘻嘻，係我哋而家行緊係215國道，對面呢就係我哋入西藏嗰下經過嘅214國道嘅賓子蘭啦，隔住一條金沙江，咁啊兩個省啦，嗰邊雲南，呢邊四川。頭先我哋經過一條橋嘅，咁樣橋呢就可以過去嘅，但係呢條路停唔到啊，所以我哋就行啦。啱啱我呢度就有個觀景台啊，俾你停一停，停一停休息下。哇，好熱啊！今日31度啊，一條江，一條金沙江，隔住兩個省。唉，我哋而家向住香格里拉方向出咗西藏噶啦，向住香格里拉方向去啦。Later， 我哋又翻到嚟香格里拉啦，呢度係納帕海啊。去西藏之前經過過，不過冇入到嚟。之前嗰條路呢已經冇啦，全部都係兩邊都係草地啦，冇海可以浸過嗰條路啦。而家周圍都有呢啲經幡俾人影相，但係呢度呢，又影呢就15個大約，而家我哋就影下得。鬼㗎，出面影啊，入去影。死窮鬼喺度影得噶啦！哇，好舒服啊，大草原啊！今日嘅天氣好好。係啊，日藏之前呢嚟唔到啊，翻嚟都可以影到。你有冇騎馬噶？半粒鐘120蚊啊！哇！啲死窮鬼啊，個個話話聲。我哋騎過啦嘛。你上次10幾分鐘都係50啫嘛。係我哋住嗰啲民宿樓下啊，呢啲真係遊客係嚟唔到噶啦。呢啲全部係當地人食嘅，啲脆皮豬腳、豬手火鍋，真係脆皮嘅喎。啊，炸過嘅，仲有呢個，呢個叫爸爸。淨係得爸爸冇媽媽。雲南人叫個爸爸，啊，其實就係餅啫，炸出嚟㗎。係用咩麵粉？應該係麵粉啊，好唔好食？軟嘅喎。軟啊！好似油炸鬼。油炸鬼。嗯。都唔係。試下好冇味先。如果落啲鹽有少少鹹味。The next day， 今朝嚟呢個網紅打卡個大經幡，呢啲呢叫馬尼堆，即係又係祈福嘅，即係唔可以坐，唔可以踩，啊唔可以攞咯，唔攞走佢嘅。呢個呢喺呢個大白塔塔中塔嘅呢一邊嚟嘅啦，嗰邊就可以睇到塔中塔啦。喺杜克中過嚟呢，好近嘅，1點幾 K 就到噶啦。啊，塔中塔。咁啊，使唔使換啊？我先唔會。你睇，不過呢度拍片呢，好靚嘅，呢個真係網紅。仲有吉普車俾你啊！仲有彈抽籤啊！啊，你幫娟姐影。呢度入去影相啊，聽聞呢就係俾8蚊嘅，咁啊我哋都想入去睇下，影下相。哦，佢仲介紹呢個青科架嚟嘅，啊。嚟都嚟啦，梗係入去影下相咯。啊，呢度呢就係女拍嘅，你想換衫拍呢，就喺呢度租衫啊。
嗰度仲有休息廳，遊客休息廳。啲花咧，桃花係假㗎，假樹嚟㗎，可以坐上去影㗎喎。天堂在左，經幡在右。佢呢個經幡咧有個規矩嘅，咁係順時針行嘅，所以佢入口咧就喺呢一邊，順時針行，出口係嗰邊嚟嘅。啊，經幡入口。你好似啱啱先食飽啫喎啊！我講佢唔係，我話佢食嘢又唔係㗎呢度。誒，俾8蚊啦，入去影相啦。你好唔情願，對面都有，但係即係應該最係啦。想當年僆仔嘅時代咧，氣埋捐入去得啦，俾8蚊佢。哎呀，加咗啦，而家要9蚊啦，唔係8蚊啦。哦，9蚊添，俾錢啦，俾啦。哦，佢入邊仲有喎。係啊，仲有啲嘢嘅。即係喎，大嘅喺出邊，入邊仲有一個細嘅，嗬，俾錢。哇，好靚啊！佢入邊咧有個細嘅，可以咁樣入去。出邊咧有個大嘅，啊，幾靚！我哋而家咧就行一圈先，因為順時針行一圈，跟住先至慢慢影啊。幾靚幾靚！入嚟咧9蚊嘅門票，咁啊一人咧就俾條哈達啊，咁啊轉一圈出嚟咧就可以綁喺度，就等於係幫你祈福噶啦。轉1圈定轉3圈啊？哎呀，轉咗1圈，問一問頭先幫我哋影相嗰個咧僆仔咧就經幡轉經筒就話3圈啦，呢啲應該1圈喎。哇，真係好靚啊！一陣間入去入邊影更加靚啦，即係等於係兩層嘅經幡。啊，呢9蚊抵俾啊！啊，仲有轉經筒。啊，桃花。啲後生嘅幾識擺 pose 影相啊，真係呢張應該影出嚟好靚啊！呢幾個僆仔影得好好啊！關後文家事嘅，有個觸覺就有個觸覺。唔係㗎，佢哋擺 pose 咧有啲靈感嘅，呢啲係啊，睇小紅書睇得多。我哋係人哋幫我哋影，人哋都係我哋幫手影，互相幫助。你9蚊雞玩得幾開心啊！